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V's Family， 我係 Vivian。今次咧，我會同 Jack 咧，仲有佢啲朋友仔一齊去農場鮮奶度餵羊仔同埋食少少嘢。而去農場鮮奶度咧，我哋可以搭小巴啦，或者搭的士去呢個地方嘅。咁我哋去程咧就選擇咗搭的士。Hello。而農場鮮奶嘅開放時間呢，只係星期六日啦，同埋公眾假期，所以大家要睇返時間去。啲羊係咪？羊。喂羊啊！而呢個地方呢，我覺得都幾啱小朋友去，因為又可以坐低食嘢，又可以餵下羊仔。呢度都有隻。哇！啲黑色係咁搶過嚟搶。呢個，你俾佢，BB。隻，佢中意呢隻就佢食唔到，好醒喎。見過你個仔啊！呢啲可以去到7、8歲嘅。面最長嘅俾佢。呢隻好惡。喂，呢隻小嚟，呢度好惡啊！嗰隻。兩隻冇得食，係啊。俾2年。至於呢度嘅嘢食選擇呢，其實係比我想象中係多好多嘅。我哋呢就買咗佢哋嘅鮮奶啦，同埋餐打麵啦。杯鮮奶呢係好新鮮嘅，而佢嘅餐打麵呢，我覺得都幾好食。Yummy。Yummy。你嗌咗鮮奶㗎？係仲有麵咯。包會同包包啊！Yummy。呢個得嘛？係咪要啊？要啊！唔記得後食見隻攞咗炒喎。呢同佢攞隻飯嗰條位啊，攞嚟啊！隻飯嗰條筋咯。啲殼啊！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又再去餵羊仔啦。你餵佢啊，Jack。Jack。你帶住雀雀啊！
Đúng là唔好咁近，後翻少少。喂，唔可以食嗰啲草。夠啦，喂人啦。唔好擺咁入啊，軒軒隻手啊，知唔知啊？要保同啲動物要保持距離㗎。洋洋，爸爸有冇叫你講洋洋啊？有冇教佢講？洋洋，唔係咩？餵完羊仔之後，我哋都選擇行返出去大路度坐小巴。係冷婆婆嘅喎，唔准伸手喎，知唔知道？哎呀，我遮住咗佢。唔要雙手啊！耶耶！你呢度幾多草？喺度掹咪爸爸餵羊仔，係唔使俾錢係嘛？不過5蚊啫。婆婆孭你啊！呢個係人肉 BB 車。雖然呢個農場師奶唔係話好多嘢睇，但係簡簡單單可以有個地方坐低，又可以親親大自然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姐姐，呢個俾你喎，你要唔要啊 ？Yes, please 。行到出大路，好彩就即刻有小巴可以坐啦。去到錦上路 ，Jack 已經瞓着咗啦，而我哋嗰日咧係冇帶 BB 車，好彩咧 Jack 嘅朋友仔咧借咗架 BB 車俾我哋用，咁我哋就順便喺錦上路度行咗個市集。而呢個市集咧都唔係話好多嘢睇，不過算係可以有個地方散下步、睇下嘢，同埋順便食塊冰菠蘿。Jack 嘅朋友仔咧勁有愛心，佢想守護住 Jack 瞓覺。同 Jack 嘅朋友仔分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元朗嘅大榮華，同埋我屋企人飲茶。Yummy， 軒軒，阿姨 ，Hello， 阿姨，哥哥，哥哥。公公，哥哥，你有冇唱 Happy Birthday song 俾阿姨啊？阿爸耶！飲完茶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做一個有難度嘅任務啊，就係幫 Jack 揾 salon 剪頭髮。唔知大家有冇好似我咁樣遇到同樣嘅問題？因為 Jack 唔算好大個啦，好多 salon 咧都會覺得佢坐唔穩啊，會扭計啊，所以唔係間間都肯幫佢剪，同埋亦都唔係間間剪得佢靚仔。如果大家有推薦嘅 salon 咧，不妨留言話俾我聽，因為我都好想揾到一間肯剪 Jack 同埋剪得靚仔嘅 salon 俾佢。
嚟到下午茶時間，我哋就去咗元朗好出名嘅家發小食度買雞蛋仔，而我哋今次買呢，就係雙重芝士雞蛋仔。之後又去咗元朗好出名嘅下茶度買沸水，而我今次呢，就買咗呢個牛油果楊枝甘露。而我飲過呢杯嘢飲呢，我都覺得幾好飲嘅，再加上佢嘅配方呢，本身係小甜小冰嘅，所以都幾推薦大家可以嚟試下。Hello，使唔使坐喺度吹啊？好。好多口水嘅，係咪啊？即係面口水。Jack 一知道有朋友仔會嚟屋企呢，就會幫手泵氣球。加嘅係一味。Yummy， Yummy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多謝你。好唔好食啊，雲翼？Spider。而我哋成班嘅媽媽呢，間唔中就會有啲屋企嘅聚會，所以啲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。你自己估。好唔好食啊 ？Yummy。死我啦！我呀，喂啦！姐姐救我！姐姐，我先俾條蛇趕住咁咯。哎呦，哦，跳啊！唔係你跳個頭。